今日咧，我哋就特登嚟到金鐘嘅萬豪酒店，就試食呢一個海南雞飯嘅喎。聽聞咧係非常之好食，非常之受歡迎㗎，好多名人都過嚟試食嘅喎。咁呢個雞係嚟自邊度嘅咧？就係嚟自我哋香港元朗嘅龍翔雞，佢個名好靚嘅喎，叫做金堂雞啊！試一試。嗱，我見到佢啲肉色咧，已經係咧係上咗色，即係證明佢係分過啦，同埋醃得好好。我咧就中意食呢個雞胸肉嘅，咁我哋咧就可以點埋呢個3個醬嘅喎嗱，佢呢啲薑蓉啦，呢個應該係辣椒少少，係少少，同埋少少嘅濃味嘅豉油汁，試下先。真係要配合呢啲汁點食啊！佢零舍清香嗰個味道，唔係一般咁油膩咯，海南雞。同埋咧，佢雖然係呢個係雞胸肉喎，但係咧一啲都唔鹹嘅，仲係好幼滑、好幼嫩嘅。過嚟睇下。嗱，呢一個海南雞飯咧，我覺得份量十足喎，而且好入味，啲肉質亦都好鮮甜、幼嫩。同埋咧，佢加埋一個油飯，我食到佢啲香茅味好清香。同埋呢個菜膽嘅湯呢，係真係熱辣辣，非常之清甜，配合埋呢3色嘅醬料呢，更加增添我哋嘅味蕾嘅感受咯。萬豪酒店嘅廚師團隊們呢，特意精選咗喺元朗信譽良好嘅農場地道嘅金堂太子雞。佢嘅特點呢，就係嗰啲雞肉特別嫩滑細嫩嘅，而且呢雞皮呢特別係薄脆，咬落去呢真係好爽脆嘅。佢啲脂肪亦都係恰到好處嘅，所以就成為呢一味嘅經典嘅海南雞啦。由於本地嘅飼養咧又新鮮咧，仲係冇添加激素同埋抗生素嘅，所以我哋食得特別放心啦。我除咗介紹呢個特色嘅海南雞飯之外呢，我仲推介呢個呢喺酒店大堂嘅 lounge 呢有一個自助餐嘅喎。呢度呢提供一啲比較簡約嘅食品，但係呢佢嘅出品呢非常之高嘅，例如呢個小籠包，佢每日師傅都話呢起碼有推出1000個以上嘅，非常之吸引，我一陣間都會試試嘅。另外亦都有自家製嘅鮮蝦豬肉雲吞啦，你睇下啲湯料啊，不同味道，仲有擔麵喎，仲有西班牙乳豬啊，幾得意，好新鮮啊，紅卜卜，好吸引。仲有不同嘅日式壽司喎，嗱，師傅仲切緊啲魚生喎，鐵板燒啦呢個係，仲有呢個醬汁特登介紹俾我哋咧，就話特登採購翻嚟咧為食物烹調嘅喎。仲有各類嘅粉麵啦、配菜，蔬菜都有好多種類嘅喎。另外呢個沙律巴啦，同埋新鮮嘅沙律菜，你睇幾多款式？甜品就一定有啦，但係咧，我覺得呢度嘅質素係真係比較高啲嘅喎。咁雪糕更加唔使講啦，十分之多選擇啦。酒類方面咧，紅白酒啦、日本嘅 sake 啦、果酒啦，另外仲有多款嘅有氣茶喎。呢個就係小籠包啦。而家咧又嚟到介紹另外一種食物咯，就係佢哋呢度嘅小籠包，即叫咧即包㗎。睇下，師傅話咧係要趁熱食㗎，所以咧我都即刻試一試先。佢哋話咧每日咧起碼會有1000粒師傅要包㗎。你話幾多人中意食咧？一攞上手咧，已經見到好多啲湯汁喺裏邊咯，所以咧我都要小心啲。點啲醋先，打開俾你哋睇，見唔見到有啲湯汁喺裏邊啊？我唔客氣啦，我一啖過咯
佢個汁咧真係好甜喎，唔怪之得佢真係一日最少賣到1000粒，好味。今次咧我就介紹咗香港金鐘嘅萬豪酒店呢一個嘅金堂太子雞嘅海南雞飯，就可以見到酒店對食物嘅品質嘅要求極高。咁我哋作為食客咧就能夠享受到一個卓越高品質嘅保證啦。我哋喺度享受咗食物之餘，更加享受埋呢度嘅佈置喎。嗱，酒店咧就擁有咗落地嘅玻璃啦，同埋背向住繁榮嘅都市嘅美景喎，為各位賓客咧打造一個更加高享受嘅用餐嘅地方啦。